早晨啊！琴晚我哋就喺呢個上灣服務區休息。琴晚好凍啊，得嗰7度定8度啊，所以呢，我哋個帳篷外邊呢，就係外邊同裏邊嘅溫度有溫差，所以我哋今朝瞓醒濕晒裏邊，所以而家要曬翻乾佢。我哋哇！呢邊超多自駕遊停喺呢邊，大大細細乜都有啊！我哋嗰邊就鬆動啲。呢度啊，幾多人停喺度？哇！好，我哋而家上緊黃河樓，我哋就唔會俾30蚊去坐呢個電梯嘅，睇下佢有冇真係16層係咪啊？我哋真係兜個圈望下先。一陣間我哋要去呢度嘅古鎮嘅老街。最終入嚟都係 shopping， 買咗本簿，然後睇下幾多印章。而家開始玩印章啦，係咁碎碎念叫我唔好買。你睇下玩得幾開心。呢個咩嚟㗎？反咗啊！唔緊要啦。你反翻轉去啊！下邊吸一個反翻轉去啊！係啦。我家嘅老闆見到好嘢啦，佢肯定會入去呢間嘢。呢間咩嚟嘅咧？請問呢間咩嚟㗎？瀘州牛奶好啊！睇完呢個先啦，呢個啱你啊！今天，看什麼的呢？哦，呢個係咩特產啊？丹霞地貌啊！丹霞地貌。我哋係咪去到新疆都有嘅？對啊。1、2角度啊，真係唔一樣啊！多嘢睇好多啊！呢啲真係鄉下地方。我哋又嚟咗第二個景點啦！呢度係咩景點啊？黃河母親拍咩啊？哦，係喎，睇下先。哇！這個字在這裡。在哪裡？呢個樹情係母親。哦。我家老闆話要同黃河母親連結一下喎，睇下佢點連結先。是黃河呀！黃河啊，對啊，第一次。來看一下，睇下同尼羅河有咩區別？呢度嘅黃河嘅特色玩意就係羊皮船啊，羊皮筏啊。佢哋下邊嗰啲真係羊皮嚟嘅，然後呢啲人就會咁樣坐上去呢，喺個黃河度走，包撈包火，唔知走幾遠。包啦！我哋終於嚟到呢個黃河嘅中山橋啊，叫做呢度係睇夜景嘅，條橋喺嗰邊，我哋仲未到，而家行過去。我哋食完飯行過嚟，行咗42分鐘。呢個係黃河第一橋喎。呢個係黃河兩岸嘅第一條橋。啊，俾我件衫我都着啦。好靚啊！好多人啊！呢個應該係夜晚嘅景點區。